早晨，我嚟見工㗎。係，咁就都知道你今日係嚟見行政助理呢個崗位啦。係啊。係，不如都請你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llo，我係陳大文。朋友仔都叫我做 Hello 文㗎。搞嘅咩？當自己係破地獄個許冠文啊！我叫你介紹下自己，興趣又唔講，工作經驗又唔講，講咗個名就當自己介紹咗啦。呢啲係我啲證書啊，俾你啊。哦，好，唔該晒你先啊。哦，我都想問下，點解你會想做我哋呢份工嘅？吓？冇公開咯，想揾工咪見工咯。你又出招聘廣告，咁我實報㗎。定係應該答因為想賺錢呢？不過份糧好似又唔係好多喎。啊，是但啦，是但啦。一於答方便啦，因為住得近，搭車方便返工啦。OK，咁又想問下你平時係有啲咩強項㗎？平時啲朋友讚我好有禮貌㗎。我係答問題答到一嚿嚿咁，請佢返嚟做嘢得唔得㗎？會唔會要我哋自己執手尾㗎？唉，但係我哋有等人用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先啦，我哋有消息會通知你㗎啦。幾時啊？頭先大家咧就見到我哋嘅自閉症青年咧，可能喺求職過程真係會遇到一啲嘅情況，有啲蝦碌嘅鏡頭發生喎。所以咧，共創可能嘅團隊咧就會喺呢方面咧幫到我哋嘅青年。Emma， 其實我哋自閉症嘅青年咧喺求職至到就業嘅過程咧，會遇到一啲乜嘢共通嘅困難或者挑戰呢？我諗面試咧都係其中一個佢哋覺得比較有挑戰性嘅地方啦。可能真係社交或者表達上面佢哋都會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咧，喺面試一問一答嘅環節中咧，可能真係未必好可以表達到佢哋嘅優點咯。同埋有時可能佢哋嘅衣着亦都未必好合適個場景啦。咁喺僱主方面咧，又有冇啲咩擔心咧？係啊，其實好似頭先個情景咁咧，我哋啲僱主咧有一啲可能對我哋自閉症青年嘅能力啦，或者社交嘅互動啦，可能都未必好有信心。就算可能真係請咗佢翻嚟咧，有可能會擔心究竟自己公司有冇足夠嘅人力資源啊、時間啊，去引導佢或者培育呢一班自閉症嘅員工啦。但係佢哋都會擔心咧，佢哋啲同事啦、下屬啊、團隊啦，其實係咪準備好去請我哋呢一班自閉症嘅青年㗎？咁我哋又有啲咩支援去俾到啲僱主咧？其實僱主如果想聘請自閉症嘅青年咧，首先作為上司啦或者管理層啦，佢哋一定要有一啲好開明嘅態度啦，以至到佢哋可以推動到佢哋嘅同事啦，都係認識我哋青年嘅工作能力啦、特性啦，同埋有啲咩地方係需要留意嘅。我哋都發現咧，有一啲比較大規模嘅公司咧，其實佢哋自己內部都會有一啲嘅共用嘅支援多元嘅團隊啦，其實係提供一啲嘅內部培訓俾佢哋啲員工。咁我哋社福機構做到嘅支援，其實就係喺青年方面幫到佢哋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同一啲中小企合作啦，或者單頭公司合作啦，其實共創可能嘅團隊就可以提供好多個別化嘅啲諮詢工作啦，讓僱主知道咧，其實喺成個共融就業嘅旅程當中咧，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啦，同埋調節啦，從而可以幫助到我哋自閉症嘅年輕人成為更加好嘅勞動力嘅。頭先就講咗我哋有啲咩嘅支援可以俾到僱主啦。Emma， 咁喺青年方面咧，共創可能計劃會提供到啲咩支援嘅服務咧？我哋咧會有一啲優勢為本簡歷工作坊啦，咁讓青年可以發掘到自己嘅優勢之餘咧，亦都可以顯示俾僱主睇佢哋嘅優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可能係簡歷嘅一啲製作啦，或者係模擬見工嘅一啲環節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亦都會有一啲職業技能嘅訓練可以俾到佢哋。咁如果真係去到嗰個工作場所啦，咁我哋嘅團隊又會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咧？我哋嘅跨專業團隊咧會做一啲嘅在職探訪啦，亦都會約見佢哋嘅上司啦，去了解翻佢哋工作進度，或者係佢哋工作上面有啲咩可以改善多啲咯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共創可能嘅計劃咧，可以瀏覽共融之行嘅 Facebook 專頁或者協康會嘅 Facebook 專頁喎，或者係直接打俾我哋都可以㗎。